極簡係啲乜嘢？係好少嘢？係屋企一致都用白色，定還是衣着一律着低彩度嘅純色衫呢？對於我嚟講，係審慎咁樣去做選擇。最初開始想過簡單生活嘅時候呢，經歷過為掉而掉，為減物而減物，但係就冇思考自己真正需要啲乜嘢嘅階段，以為自己好醒目咁樣為個銀包慳咗錢，結果呢，就係用咗更加多嘅錢、心力或者時間嚟糾正嗰啲嘢。後嚟慢慢咁明白，簡單係一個了解自己真正需要啲咩嘅過程，嚟達到一種生活嘅平衡。Hello， 大家好嘛，我係 Kristen 啊。今日嘅片咧就想分享一下一啲我以前就係以為自己慳咗，其實咧係反而個結果仲使多咗嘅一啲嘢嘅。好啦，咁我哋開始啦。呢個係我嘅 notes 啊。第一樣咧係嘢食喎。講起慳錢咧，我哋成日好想會喺食嘢方面可能想慳啦。咁以前咧我係有試過煮一啲好平嘅麵，例如公仔麵啦。又或者咧係去超市買啲好平價嘅嘢，或者就嚟過期嘅嘢啊！我發現買咗嗰啲嘢翻嚟之後，我唔係一時三刻可以食晒佢嘅，咁咧就會變咗好容易壞啦。尤其是係肉喎，因為肉一變咗質就唔可以食噶啦嘛。但係咧就因為貪平貪佢減價清貨，就買咗翻嚟，最終結果都係掉咗，咁又要買嗰啲新鮮嘅肉翻嚟。掉咗嗰啲又嘥咗錢啦，跟住買嗰啲新鮮嘅肉翻嚟又使多一嚿錢啦咁樣，咁倒不如一開始買啲唔係就嚟過期嘅肉，因為食物真係我哋人類必須要嘅元素啦，亦都係維持健康一個好重要嘅來源啊嘛。我識得咁諗之後咧，就開始去重視呢個食材啦，食物可以有另外一啲方法去慳到買嘢食翻嚟，但係就唔係去選擇買一啲真係可能真係好平，但係其實買咗翻嚟咧，就係可能擺一日就唔食得噶啦嘅嘢。以前咧都有試過，可能3餐好慳咁樣咧，2餐係食麵包啦，跟住有一餐煮公仔麵咁樣。一聽落呢個哇，真係缺乏營養大餐咧，明顯係覺得係唔夠營養嘅身體咧，咁生理期咧會遲啦，會唔準啦，跟住會甩頭髮啦，甩好多頭髮喎。如果嗰排係食唔夠嘢或者唔夠營養嘅話，所以喺嘢食方面咧，我而家就唔會話真係去到咁極端，而係咧反而可能食多啲乾淨啲嘅嘢啦。食材方面都未使去到最新鮮嘅嘢，但係就唔好話買翻嚟擺一日過期唔食又嘥咗咁樣咯。第二樣咧係床上用品啊，即係嗰啲枕頭啊、床單啊、被鋪啊呢啲。以前咧為咗想慳錢或者即係過一個叫做標榜自己係一個簡單生活嘅人啦，就可能有啲嘢咧，明明佢已經係個功效或者係對身體有負面嘅影響噶啦，直頭，但係都唔想咧係使錢去換或者花時間精力去換去揀一啲啱自己嘅嘢。以前我一路咧都用一張好薄嘅床褥，咁嗰張咧都用咗成10年㗎啦。其實加埋個枕頭都係啦，發黃不特止啦，就會令到我其實成日瞓得好差，即係條腰會起身會好酸啦，瞓到跟住會成日瞓捩頸喎，真係。後尾真係換咗之後咧就冇事咯。Touch wood 換咗呢個應該大概2年啦，咁我都冇再話瞓捩頸，真係完全諗翻起以前，其實一日花咁多個鐘頭喺瞓覺呢件事上面，點解唔對自己好啲咧？咁張被都係㗎，張被以前為咗慳咧，我係喺淘寶買過一張冷氣被翻嚟嘅。嗰張冷氣被真係唔係我哋平時喺香港可能鋪頭睇開嗰啲冷氣被，佢係可能真係一張勁薄嘅氈啦，都唔知可唔可以叫氈添啊！冚咗之後咧，其實係會凍嘅咯，完全夏天開冷氣會覺得好凍，就算我咁怕凍，我已經開到個冷氣好細嘅啦，其實，但係都係會覺得凍嘅。跟住冬天就更加唔可以冚佢啦。後尾都係要死死地氣，再花過另外一嚿錢去買過一張正經嘅冷氣被翻嚟咯。咁都係一個好典型嘅，即係以為慳咗，但係其實最終使多咗嘅例子啦。第3樣咧係脫毛啊！我由細細個開始咧，已經係一個好毛髮旺盛嘅小孩子嚟㗎，即係你睇我頭眉咁粗都知啦。由中學開始，
就已經係有呢個脫毛嘅習慣，即係自己剃毛啊，自己剃毛嘅習慣。嗰陣時就可能用啲剃刀啦，求其剃咁樣啦。如果有剃過毛嘅人都知，佢再生翻出嚟嘅毛咧係會好粗噶嘛，又粗又硬，跟住又東一忽西一忽咁樣，好奇怪。即係你剃開咧，你要 keep 住剃嘅咁，就一剃咧就可能剃咗成幾年甚至10年啦，有終於咧都有呢個唔好嘅事情發生咯喎，睇得多就係咧有一次我剃完之後咧，皮膚感覺特別乾，嗰晚咧係完全乾到痕到瞓唔到覺喎，搽 body lotion 又完全一啲用都冇，結果咧就引起咗我濕疹啦。我咧就會將一張我以前濕疹，即係因為自己去剃毛跟住處理得唔好，而其中一個原因導致到我濕疹嘅一張相好細格咁樣擺呢度啦，費事引起大家嘅不安啊！因為呢個醫生咧就講話，即係如果我真係有剃毛嘅習慣啦，有機會可能剃得多，你處理得唔好嘅時候咧，就會令到你嘅皮膚屏障受損。所以後尾咧就的起心肝，就真係去咗出邊啲脫毛中心嗰度做 treatment 咧，去解決呢個問題。之前我係去 Miss Ray Medical 激光脫毛中心嗰度做脫毛療程嘅，完成咗前臂同埋 bikini 位嘅 treatment，依家都冇再生翻毛出嚟啦，所以喺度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去佢哋度脫毛每一次都係一個享受嚟嘅。我覺得開始之前都會有花茶俾我飲啦。對於我呢個 I 人嚟講咧，始終脫 bikini 位會有啲尷尬噶嘛，但係治療師嘅態度唔會令到我覺得唔舒服。佢亦都好細心咁會問我準備好未，脫緊嘅時候又會問會唔會太熱等等。每次脫毛嘅過程都好快，亦都完全唔會痛嘅，唔似以前曾經喺其他地方脫毛係會痛嘅，同埋有燒灼嘅感覺。發現原來係因為 Miss Ray Medical 用嘅係3段式激光脫毛機，3種針對唔同粗幼毛毛嘅波段咧會同時輸出，所以縮短咗脫毛嘅過程。脫毛機採用嘅係接觸式冷卻頭，冷卻同埋激光都會同步進行，所以成個過程咧都係唔痛同埋冇焦灼感嘅，冇乜感覺。脫完之後皮膚都唔會覺得好似以前去其他地方脫毛咁樣啦，變得好乾，唔使特別搽 body lotion。脫 bikini 位主要係一個衛生方面嘅考慮啦，可以減少翻感染嘅機會同埋異味，降低毛囊炎嘅發生機會。嚟 M 嘅時候咧都會清爽舒服一啲，好似而家咁樣夏天去海邊玩啦，着泳衣都唔驚。其實咧，我一路都想脫 bikini 圍好耐噶啦，但係之前一路都怕尷尬啦，又驚自己剃嘅話咧處理得唔好就會引起皮膚敏感啊嘛。好彩遇到咗 Miss Ray Medical， 而家話係我介紹進行預約查詢咧，喺指定嘅部位任選2個或者係 full bikini 啦，脫到冇毛為止都係4900蚊啫，仲有限時名額30個，即時預約會減多1000，即係3900蚊咋。我將特別預約嘅 WhatsApp link 咧放咗喺呢條片下面嘅資訊欄嗰度，有需要嘅觀眾朋友可以去了解一下，經過條 link 即時揾佢哋預約。呢個脫毛經驗咧真係非常之好，完全唔痛，佢仲會送永久保養，所以咧真係好想分享俾你哋。今次有呢個特別嘅優惠，脫呢啲 bikini 啊、手啊、腳呢啲位咧真係好抵啊！出邊嗰啲大公司脫呢啲位至少要5位數字，而且非常之 hard sell，我試過噶啦。但係喺呢度 Miss Ray Medical 咧就唔使擔心佢哋 hard sell，佢哋真係輕鬆消費嘅。雖然佢哋嘅 booking 都會好 full，但係佢哋都會提定客人約下一次，好細心㗎。最後一樣咧，以為自己慳咗、精簡咗，但係其實咧係使多咗嘅嘢咧，就係電子產品。好耐之前呢一段時間，其實我係用過國產嘅電話嘅，佢比 iPhone 或者其他牌子嘅手提電話會平好多啦。貪平咧就想用佢，但係咧買咗翻嚟其實用咗有冇1年咧？嗰陣時我都唔記得咗有冇用咗1年咧就已經壞咗啦。最終搞到都係要去買 iPhone 嘅。雖然嗰啲牌子嘅手提電話佢係平啲啦，咁但係都係一筆錢嚟噶嘛，都未用回本佢就壞咗啦。結果咧就要用一嚿更加多嘅錢，即係你原本可能就應該要用嘅錢，去再買個新電話翻嚟。咁點解唔一開始就去買嗰個牌子可能質素好少少、耐用啲嘅牌子嘅電話咧？譬如我呢部 XR 啦，應該18年尾啊，定19年頭出噶啦。咁佢啱啱出嗰陣時我就買咯。一路用到依家都仲係覺得幾好用，除咗呢個 upgrade 咗 iOS 之後咧，個電真係跌得好快之外，其他都仲好 OK 嘅。
跟住電腦相機呢啲又係啦。我喺買呢一部新相機之前咧，其實我有諗過買二手相機嘅，好唔好上 Carousell 買二手咧？平好多喎咁樣。但係仔細諗過之後咧，都係覺得唔好買二手啦，因為二手始終有啲嘢可能我又唔係好識 check 得好完整嘅時候咧，我又唔知驚佢會唔會有啲嘢有啲功能用唔到啊，或者係可能好快就會壞啊咁樣。咁到時使完二手嗰筆錢買咗翻嚟之後，萬一佢好快壞咗，又要使多筆去買嗰部新嘅翻嚟，咁不如一開始就買過一個新嘅器材好啲啦。最近咧睇緊《東京8平米》呢本書，個作者講到喺日本有一個好普遍嘅講法，屋租最好唔好超過月入嘅30%。佢可以將屋租同埋伙食費壓到好低，但喺娛樂嗰方面嘅開支咧就嚴重超晒支。但佢認為喺力所能及嘅範圍裡面，俾自己按中意嘅方式實行係可以嘅。講到底，對每個人重要嘅嘢都唔一樣。對你嚟講，咩先係最重要？只有係足夠了解自己先至知道，覺得需要又重要嘅時候，唔好勉強自己去將就。今個月我 Patreon 嘅書單主題呢，就係極簡生活或者係簡單生活啦。我將會喺嗰度拍條片，分享一連串呢比較小眾啲嘅關於呢個主題嘅書。多謝你哋嚟睇啊！亦都想多謝訂閱咗我 Patreon 嘅觀眾朋友們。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